而家呢個環境啊，好容易肺熱嘅，又容易咳。嗱，呢個湯咧就可以化痰止咳，同埋有滋潤喉嚨、清涼潤肺嘅作用嘅。如果你個鼻又乾，喉嚨仲有啲痛嘅咧，咁你就要煲呢個湯啦。因為呢個湯咧係屬性平和、不寒不燥，同埋有滋潤生津嘅功效㗎。佛手8蚊啫喎，買翻2個先。嚇？8蚊啫嘛，佛手喎。好，買2個佛手瓜。10蚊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最近嘅流感數字啊，日日都有上升啊，所以我哋要煲下湯水，抵抗呢個感冒嘅疫情啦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防疫湯。嗱，大家都見到我買咗2個合掌瓜啦，咁其實咧今日咧煲呢個咧就非常之好啦。嗱，因為咧我用呢個紅腰豆，紅腰豆含豐富嘅維他命 A、B、C 及 E。亦有豐富嘅鐵質和鉀質等礦物質，含有花式甘和皂苷，有明顯嘅抗炎作用㗎。玉竹，海玉竹具清熱、養陰、生津、潤燥、潤肺嘅作用，可以調和血氣運行，亦能降血脂、降血壓等等㗎。蜜棗，蜜棗含有蘆丁，是一種使血管軟化、令血壓降低嘅物質。對高血壓嘅病患者有防治嘅功效㗎。南杏，南杏可以潤肺止咳、降氣平睡、潤腸通便，有鎮咳化痰、強盡喉嚨嘅氣管、理肺、潤肺、固肺、去風寒嘅功能㗎。嗱，呢一個就係合掌瓜、紅腰豆、玉竹、南杏蜜棗湯啦。通常啊如果無論你中招或者未中招之前咧，好多時個喉嚨就唔舒服嘅，有痰啊或者有啲咳嗽啦，氣管都出現問題啦。呢一個咧就潤肺熱嘅，嗱就止咳嗽，同埋咧呢個係有助滋潤喉嚨嘅，清涼潤肺非常之好，好簡單啫。呢個嗱，首先咧紅腰豆咧我就買咗1兩啦，玉竹又要1兩啦，4粒嘅蜜棗，半兩嘅南杏。嗱，由於紅腰豆咧要浸成個鐘頭嘅，首先我要浸佢1個鐘頭先，揾清水，等容易煲啲。大約浸咗半個鐘頭咧，我哋將玉竹都浸佢半個鐘頭啦，等佢去一去嗰啲藥材味，蜜棗都浸佢半個鐘頭，南杏都要浸一浸佢，係啦，去一去啲味啦。好啦，嗱，半個鐘頭之後，即係總共浸咗1個鐘頭之後咧，就再同大家講，紅腰豆浸咗1個鐘頭，咁就要沖洗佢啦。乾淨佢啦，嗱，其餘嗰啲都浸咗成半粒鐘啦，都一樣沖洗佢，沖乾淨。至於合掌瓜咧，合掌瓜有5大營養，佢含有葉酸，修復細胞，增強抵抗力；佢含有維他命 C， 抗病毒，提升免疫力；佢含有硒，抗氧化，降血壓；含有多酚，助抗癌、降血糖，佢含有鋅，舒緩經痛，有益生殖系統㗎。合掌瓜連皮切開去芯，嗱，去晒合掌瓜裏邊啲芯，嗱，連埋皮煲就得㗎啦。嗱，好簡單啦，所有就預備好晒就可以煲得啦。嗱，呢啲就係合掌瓜嗰個芯啦，咁最緊要清咗佢就得啦。皮係可以一齊煲嘅，嗱，洗乾淨咗之後咧就抌落去得啦。嗱，今日咧就非常之簡單啦，所有材料都洗乾淨。嗱，今次咧我咧就用2升嘅水煲4碗，咁4碗，咁如果你4個人就每人1碗啦，呢個份量。如果你2個人就每人2碗啦。嗱，呢度2公升嘅水，好，過嚟煲啦。首先用大火煲滾先。嗱，個湯咧大火已經滾起啦。嗱，滾起咧我哋要收翻中細火啦吓。嗱，咁樣收翻呢個火就得啦吓。係啦，嗱，中細火，咁樣就再煲佢9個字。嗱，9個字之後咧，我哋熄火焗佢15分鐘，跟住再煲翻滾就飲得啦。呢個火真係煲咗9個字啦。嗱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唔好打開蓋。好啦，熄火啦喎嚇，熄咗個火去。嗱，因為咧呢啲素湯，尤其是有豆嘅咧，我都同大家講啦，佢要焗佢咧
嗰啲味線出，嗰啲豆線腍嘅。咁我而家煲咗9個字之後咧，我就熄咗火，焗佢3個字，3個字之後咧，再打翻着，煲滾就飲得啦嚇。好，而家咁樣焗佢3個字15分鐘，好，跟住就打翻着佢就飲湯啦。呢煲湯焗咗佢15分鐘啦，咁而家要打翻着個火啦嚇。好嗱，咁樣煲到佢大滾就過嚟不得嚟飲噶啦嚇。好，一滾就過嚟煲湯飲啦。滾起啦，滾起啦！哇，呢個合掌瓜紅腰豆肉粥湯好香啊！雖然係冇肉啫，淨係素，不過有一陣香氣啦。等我煲湯先。而家呢個環境啊，好容易肺熱嘅，又容易咳。嗱，呢個湯咧就可以化痰止咳，同埋有滋潤喉嚨、清涼潤肺嘅作用嘅。如果你個鼻又乾，喉嚨仲有啲痛嘅咧，咁你就要煲呢一個湯啦。因為呢個湯咧係屬性平和、不寒不燥，同埋有滋潤生津嘅功效㗎。而且個肉粥咧係可以滋潤皮膚添。大家熟悉我嘅朋友都知道啦。我逢係煲呢啲湯咧，一定要有佢嘅效用，同埋真係容易買到，又容易煲，我先敢同大家分享㗎。記得早嗰幾日咧就煲咗魚腥草蘋果啦。咁我用個份量就好少嘅，因為我一日都可能煲兩三次嘅。我睇見有啲朋友咧，哇，一買一大半包去煲，我都好開心。其實咧都好有作用㗎。如果見到魚腥草咧，你哋咧就要買嚟煲啦，煲蘋果啦，好好飲嘅。如果大家開始發覺自己有啲唔妥，就唔好太過擔心，要喺屋企多啲休息，煲多啲我同大家分享個湯水嚟飲，開心啲，舒懷啲，認清楚下自己咩環境，對症下藥，大家就會越嚟越好，越煮越好，身體健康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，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Omicron 變種病毒被稱為 Arcturus 的新冠變種病毒，根據世界衛生組織 WHO 於4月13日發布的資料， Arcturus 在全球29個國家及地區，包括英國、美國、新加坡等地均出現病例，而且此變種病毒亦越趨流行。專家稱 Arcturus 傳播能力較此前的病毒株高，可能會在未來數星期越來越流行，但全球爆發的機會仍是未知之數。阿靚魚腥草點賣？30咋？咁買半斤。30咋，人哋賣好貴咩？我唔知啊，冇得買啊！我中意喺度買。